大家好，咁今日呢，你見到呢個版面呢，係玩 Minecraft 啦，好耐未玩過啦，又開聲。嗱咁呢就，哇好耐，全部都係一星期之前。咁我今日玩嘅嘢係咩呢？就係生存，個人生存，生存點存？SURVIVAL。咁呢個呢，呢個生存呢，我係唔會開外掛㗎，我係絕對唔會開外掛㗎。好，咁一入到嚟梗係，哇有菇啊！哇正啊！咁一入到嚟梗係要伐木啦。好似好悶咁。仲有一嚿呢？咦，仲有一嚿唔見咗嘅，好恐怖啊！定係喺地下度呢？真係喺地下，隻手殘啊！執啲蘑菇先，唔好冇蘑菇啊！真係死啊！俾啲蘑菇嚟啊！哦，有兩嚿，咁都好啲。好 hit， 完全係甩機之王。遲啲先掘啦，掘埋依個先。唔係一嚿都冇。嗱，即刻滾。有牛喎，遲啲再掘。好叻啊！點解㗎？有羊喎，正。見到羊首先唔好殺咗佢，係掘鐵剪羊毛啊嘛。咁殺一隻得一隻，咁你揾到鐵，咁咪可以攞大把。但係首先，咩事佢？又喺度爬冷騰。叻機啊！點解可以咁叻㗎？唔通我未更新版本？竟然係咁！快啲俾啲石我啊！俾嚿石嚟啦！唔好咁孤寒啦！哇！你真係俾嚿石我喎！有石啦！好感動，非常之感動。好嘈啊！隻牛。有煤喎正。好嘈啊！上面啲嘢。好黑啊！非常之黑。手殘啊！完全手殘。真死陰仔，死俾你睇都得啦。其實要掘到幾時呢？幾時先有鐵呢？真係好想問一句，幾時有鐵？手殘啊！真係。冇煤啦，終於好嘢。哇！好叻啊！咩事啊？究竟發生咩事？當住呢度屋企先。點解可以咁叻㗎？唔通真係要更新版本？下次更新先。黐咗線啦已經。俾嚿鐵嚟都好啊。又有煤。俾嚿鐵嚟啦！爛埋添，好嘢。好嘅。哇！唔
係真係咁叻啊！喂喂，乖啦，唔好拎機啦。點解會咁㗎？睇下先。其實係咪真係得一隻羊呢？話説，唔係羊都唔見埋啊！喺邊啊隻羊？隻羊呢？乖，出嚟！我真係唔見咗你。我喺度。咁都啲，誒有洞穴喎，洞穴一定有好大機率停。好好嘢啦！哇嚇死咗隻雞，黐線！我一彈隻雞出嚟做咩？喂，拎機喎真係，咩事啊？出去再入個先。拎到咁嘅，變態！唔係入都入唔到啊！喂，乖啦，好嘅，應該會順翻啲，真係順咗啲喎。應該有鐵。藝術依家有條鐵咩？係咪要咁講？哇！勁啊！藝術依家嘢真係識條鐵喎，好恐怖啊！咦，個頭落嚟，咁勁嘅，第一棵樹會生咗喺下邊，好奇怪啊！喂，真係叻喎，唔掂喎！哦，有鐵啦！我好感動啊，好滾動啊而家。好啦，夠㗎啦，可以生去燒鐵，可以剪羊毛啦，好感動啊！我呢個 moment，走返去先。哇！停，點解有兩隻羊㗎？妖，好狗啊！搞到我咁辛苦，仲要喺度揾嘢，好痕添！快啲快啲，燒快啲啦！一個木材等於一嚿鐵，燒一樣嘢？好似唔係喎，執嚿先。Holy shit！第二嚿，仲有一嚿，仲有一嚿，仲有一嚿，快啲快啲！仲有一嚿，仲有一嚿，乖，快啲，快啲啊！好，得啦，其實夠噶咯喎，做咩我要喺度等呢？發生咩事呢我？好啦，羊仔過嚟，喺邊度？喺度。恭喜晒，係得一嚿羊毛嘅啫。睇下呢隻羊有冇兩嚿羊毛？嗱，乖，乖啲啊你。停。哦耶，兩嚿啱啱好。好啦，而家繼續返去間屋先。點解會甩機㗎？黐線拎到咁有錯啦！係咪要扮嗰啲特效啦？咁樣啊！真係想問，哇！啱啱好天黑，掘多幾嚿木先。一陣間無啦啦唔夠木用先好笑。哇！好多木啊！仲係夜晚啊，好嘢！黐我線啦，我已經。喂，又生返啦！你真係好中意我剪你羊毛喎。咩道理啊？吓？拜拜。咩道理啊？咁快又食返草？唔係又食返啊？我唔係，仲係乾脱脱嘅羊，乾脱脱嘅羊。完全係黐咗線，走音添。
好嘢！啊，隻羊又生翻毛啦，好。俾你嚇親啊！你硬係要我剪你毛嘅喎，咁中意企喺度俾我剪咩呢？咦，又甩雞咩事啊？今次咩事呢？之前好地地嘅都係。好啦，入去住一晚，借宿一宵，宿一宵，重點係個宿一宵。點解會係宿一宵呢？宿一宵。好啦，瞓一晚。唉，點解又有霉嘅？而家依度已經變成一間好靚嘅屋啦，邊忽靚呢？話説啱啱先掘完啫喎，嚿毛好似。好啦，瞓覺，瞓着咗，我都好眼瞓添。好，第二日做咩好呢？等陣就要等第二集嘅 Minecraft 生存啦。好，係啦，我唔知講咩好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叻啊！黐咗線啊！